喂，你 OK 未啊？ Can 啊，喂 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我哋係亂噏24我係阿 Ken 啊，我係 OK 係喎，喂，紅當當喎，就喺度嘅。新年快新樂！年快樂啊！恭喜發財祝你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，財源滾滾來恭喜！哇，好多深奧嘅詞出嚟，冇錯。所以適逢大喜日子，係啦，就嚟新年啦，新一年啊嘛，有冇啲咩目標啊，或者啲咩新年願望係咯願望？有好多啊！好多啊，例如呢，有咩要？馬年第一個目標係要改變呢個形象，哇，係整個喎新造型新年新年造型、新新形景象哦，幾好啊！俾人一個新嘅印象咯。咁你想改咩髮型啊？幾好啊！我想你嗰個髮型，我從來未俾人講過髮型好。唔係啊，幾有特色。我想剪個短頭髮，哦，而家都短噶咯喎，而家你想再短係啲？而家係小丸子咯。哦，係咩？小丸子好似再短啲喎。你想剪個點短法呢？我想最短到有層次嘅日系嘅，哦前面最出面嗰一陣呢，就啱啱好掂耳仔，哇好具體之後下邊呢，係就係貼住呢個嚇叫咩位啊？呢個頸頸後頸腮位係嘅咪啊？上半部分，哦，即係可能腮耳仔對落。係耳仔對落哦，一寸，哇咁難嘅你啲廣東話一串係 OK 嘅，係我 OK 喎。日系嘅短髮造型。哦，點解會突然間想剪日系短髮？清爽因為我嚟緊去加拿大嘛，係咁去到呢，我驚同啲髮型師溝通唔到，哦索性呢一下剪短，咁呢到時就可以留翻啲原來咁好好嘅長髮，因為以前呢留極啲長頭髮呢都係岩岩慘慘呢，哦我會忍唔住透薄啦，所以呢留出嚟係勁核突咯，上面拱起，下邊就好窄咁好似有見樣，過係心心型。係，所以我話頭髮係未好過，哦，咁所以你就諗住一次過剪咁就慳翻。把心一橫。哇，原來係成本效益嘅問題，唔係想改變形象或者乜嘢，順便改變形象，即係成本效益先係最大嘅最大嘅目的。其實係吹頭都好方便。都係嘅，方便。係啊，係，但係你唔驚炒咩？吓、你唔驚炒？都去加拿大戴翻頂帽咯。冇人識得啦。係啦，冇人識嗰邊，應該係會接受啲嘅。係啊，接受多啲唔同嘅髮係咯，型，試下啊嘛。幾好啊！期待你嘅新造型。好啊，咁你呢？有咩嘢啊，我都係同啲美觀有關，不過唔係美喺我個人度，係美喺邊度啊？係美喺我嘅作品度。因為之前好似都有講過，我係一個 barista 啦，啱啱入行嘅 barista，所以而家都努力練緊拉花。咁你而家拉花嘅進度呢，就係如果好彩打奶打得好嘅話呢，或者手感好嘅話呢，就會拉到。但係有時呢，好 fluctuate，好飄忽，有時就整到，有時整唔到，跟住有時就炒晒車，唔知整咗啲乜嘢，好核突。所以我希望2026年可以穩定地可以發揮係啦，拉到3層啦，至少都3層。係啦。而家係一粒心啊，咁你3層可能就3粒心組合，跟住就變咗朵花咁樣。哦，而家係1層2層嗰啲已經係完全冇難度嘅。一層係 OK 嘅，2層要睇下個奶打成點，3層就係一個挑戰啦。未試過嘅。試過啊，但係就係比較 fluctuate 咯，哦，即係有時得，有時唔得，有時會唔對稱咁樣咯。咁可唔可以打到4層㗎？得㗎，你幾多層都得㗎，可以好多層啊。咁其實你3層都有機會得得地，咁你要挑戰4層5層啊？係咯，都可以，即係多幾層咯，多幾層應該咁講，可能唔好咁具體，多幾層。個位夠杯，個杯夠位，夠嘅，係啦，個位夠杯嘅，個杯夠位嘅，個杯夠位嘅係嘅，個杯夠位嘅，OK 嘅。即係都係最主要係要靚。係啦，考功夫你就係要喺一個有限嘅位置整多幾層。哇，等睇喎，想睇㗎。係咯，我哋到時交換相咯。你 send 你啲短頭髮相，我 send 我啲花拉花相俾你好啊睇，幾好啊！咁仲有冇呢？仲有冇其他？仲諗住去
加拿大裏面咧係可以同人去 small talk。喂，how's your day？good，冇啦，就係咁樣完咯。係咯，咁所以咪要延續個話題咯。係啊，不過最主要係想，首先係第一步要聽得明人哋講咩。哦，都係嘅，嗰度啲人講嘢可能快啲。係咯，或者唔知係咩口音咧？哦，應該加拿大係美式啊，係啊，美式少少嘅，應該 OK 嘅，我諗都多一啲可能華僑咯，即係佢哋識中文，但係講開英文嗰啲會唔會好啲啊？即係可能，但係我唔識英文啊，即係叫佢用中文解釋翻俾你聽，跟住佢就話我唔識中文。係咯，到時聽下你啲 small talk 嘅希望故事啦。唔係哈哈哈哈就完。係咯，或者你到時叫佢聽我哋個 podcast 咯。都係首先都係要叫佢哋識咗廣東話，我先可以同佢哋係咯，溝通。你叫佢識咗廣東話，再同你 small talk。係咯，順便做國際親善大使，身體力行去 promote，係幾好。我嘅話都係喺啲 skill 上面有進步咯。係邊方面啊？因為我又係之前有講過啦，我啱啱初出茅廬，啱啱入行做呢個配音員，所以仲有好多地方係做得唔係幾好，例如可能丹田用得唔係幾好，即係唔係幾夠 support 咧，可能嗌得好辛苦，或者走晒音啊、震晒啊咁樣，所以就希望可能新一年要掌握到、master 到我嘅丹田，我要成為佢嘅主人，我唔可以俾佢控制我把聲，我要控制到佢。同佢講邊個先係主人？冇錯，丹田我先係控制你嘅人。然之後希望可以做到啲代表作咯，即係個代表嘅角色咯，即係唔一定要做到主角，但係起碼係呢個角色係哇好出名，都唔一定出名，好講得出佢個名。係啦，或者係好標誌性。喂，但係你可以喺我哋呢個 channel 度試過，你另外自己喺度整一個都可以 character，令到佢出名。都可以喎，整一個大家會唔配角會想聽廣播劇？我去嗰邊畫畫，你畫畫新一年嘅目標畫畫就係支持你嘅呢套動畫。我都有睇過下少少素描本嘅，有火柴人嘅呢個如何畫出好火柴人都可以，咁樣我都可以幫火柴人配音嘅係，OK 嘅。 OK，我哋整一個出名嘅角色係咯俾你。活靈活現一下，OK 喎。 OK，呢個大機會完成到嘅。係啊，好似大機會喎，等人哋俾個角色我。係我而家就喺度創造。機會係要自己爭取，好啊我哋唔可以咁被動。可以喎，個 podcast 梗係有內容，有諗到我第三個。第三個係乜嘢啊？我第三個目標咪就係 podcast 多咗人聽，多啲人聽，多啲人識廣東話咯。咁我哋整多啲內容係咯，就多，再畫埋呢啲再加埋我一啲精湛嘅，鬼斧神工，好難唔出名啊！係今鋪真係。你仲有冇啊？咁仲有一2026嘅個目標，仲有一個係我咩？哋如果我哋到時咁出名呢，一定要倍大啲錢，所以我要去拉斯維加斯，哇，將我哋呢啲錢滾錢係嘛？錢滾錢。點樣啦？拉斯維加斯係邊度噶？拉斯維加斯喺美國咯，哇出名賭場噶嘛，哇，好似幾錢揾錢係咁正，啲富豪都係教你係咧，唔好用時間賺金錢，係要用金錢賺金錢。會唔會一陣間用金名錢之後啊變咗做抌錢落海噶？以上內容僅限 OK 嘅意見，大家千祈唔好盲目聽信。 OK，係啊，賭錢落海唔係幾好，大家好，戒賭熱線係幾好啊！大家千祈真係要三思啊！係真係真係。係戴翻個頭盔先。我係去，其實我係有收集緊唔同賭場嘅卡片。哦，即係純粹係去係啦係啦，嗰啲叫咩？會員卡啊。哦，參觀集郵。係啊係集郵集郵。哦，呢個紀念方式可能少啲人唔係都有嘅，係咯影相先得去到。係啦，去嗰度朝聖啫，朝聖啫。朝聖係係係。係啦，順便玩一鋪老虎機咁樣咯。順便睇下可唔可以錢滾錢，再資助翻落你個動畫裏面。喂，好似 OK 喎。咁我到時咧，再畫得靚啲，我哋嘅製作可以再精美啲。可以喎，係一咯切其實都係一個良性循環。係以上內容僅限 OK 個人言論，不代表本台立場。多謝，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要教嘅 term 係啱啱慘慘，我特登記住，因為廣東話入邊係有好多形容詞咧，都係 AABB 咁樣嘅。你可以就咁話岩慘，但係你都可以岩岩慘慘，或者我啲頭髮剪到岩岩慘慘，意思即係可能有啲長有啲短，
好不規則咁樣。冇錯。當然仲有好多啦，我哋遲啲可以再介紹。除咗 AABB，仲有 ABB 啦、BBA 啦，好多唔同嘅組合嘅。祝你啲頭髮去到嗰邊唔好岩岩慘慘。多謝你嘅新年祝福。係好啦，今日就咁樣先，再見啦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